功效喎。佢有頭髮嘅喂，呢次好似多啲嘢喎，但係你都係睇唔到啲乜嘢。咁即係稍稍見到有啲毛髮啦，就見到啦。咁啊，聞下先，聞落去有啲臭。原來呢個係主要係吸味嘅作用嘅。睇下後邊有頭髮。咁我哋咧就再用多支先。咁如你所見咧，呢個係一個電吉他，喂冇電喎，唔係支電吉他冇電啊，我個鏡頭。咁我哋換粒電先，3、4，好啊，嚟咯喎，去，冇話幾多下嘅，喂，全部都冇乜料到嘅，因為我已經 feel 到佢係冇乜料到，因為頭先咧第一支咧，我都覺得好棘咧，好似好有積咁樣咧，啲出嚟乜嘢都冇嘅。咁睇下呢個啦，喂，而家個開合方便咗好多。喂，嗱，好似有少少嘢。哎呦，咦？我想問，咦？得意嘅嘢發生啦！嗱，我無知嘅，我頭先咁樣夾埋咧，就抹緊線啦。其實同時間呢度抹緊個 fingerboard 嘅，呢一支污糟好多喎。大家睇下。頭先我都有影過背脊噶嘛，背脊係冇咁黑噶，我嗰幾支。咁呢支吉他唔係我嘅，人哋俾我嘅。咁即係嗰個人都勁污糟咯。但係我自己彈嗰幾支咧，咁多人都冇呢啲跡喎，證明嗰個人好唔衞生啊，好污糟啊。佢到底點彈支吉他彈到佢黑晒嘅？坐落去嘅喺上面大便 ，Oh my god！ 咁不如我攞我支鋼線出嚟，好唔好啊？都好喎，因為我知鋼線吉他大部分時間都係我彈嘅，咁應該就好清新、好清香嘅。咁啊，停一停先，噔噔，咁啊翻嚟啦。咁啊呢支吉他咧就因為係我全資擁有啊，所以要小心啲。扣上。咁啊，可唔可以嗰啲畫面動感少少啊？哇，呢個 good 喎，係咪啊？我嚟啦！好難奏啊！哇，好棘啊！呢度一定係好污糟啊！我喺聞到啲屁味啊！哇，呢度過唔到啊！係因為太多污跡啊！